我哋到咗長頸鹿動物園啦。係啊！耶！我哋而家2:02，係。我哋可以去餵咗斑馬嗰啲先。好啊。跟住應該都起碼仲有9個字咁，跟住我哋總之3點嚟同翻長頸鹿影相。好啊。好多人啊，係。Waiting for the baby tiger. Oh yeah. We have booking today. Okay. No worries. 要表演嘅時間表啦。個園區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去啦。上去。好。我哋而家起程去會先餵斑馬係咪啊？應該係駱駝，跟住斑馬，跟住最後長頸鹿。我哋買咗4兜蘿蔔。希望唔好俾佢哋搶晒啊！我都唔敢講啲咩，佢哋好似好兇猛。係，確實係。咁樣。哇！不過呢個車好熱嘅，其實。係啊。仲有啲崎嶇添。有啲頭先一坐落去立即踢嘅。淨係先寬膊咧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下點樣先。有小鹿啊！而家。对，现在那个旁边可以打开那个窗，可以開窗。给那个动物。我開唔到啊！要2隻手開。那个后面看，打开可以打開嗎？好。縮手。这边从这边拿，你比較行出。過來了。這邊過來。这里1分半。前面走那个放狗笼的另外一个动物，哎，旁边那个过来了。唔乖啊你。係咯，佢唔搶嘢食。可能食得太多啦，一日。我覺得係。又係呢啲，有冇鮮貝啊？好啦。佢太皮啦，佢個樣傻豬咁望住我。佢浸緊肉啊頂！見到佢浸緊肉啊喺度。咁嘅，温係點？應該係啊。mini。低啲。好乖啊，佢哋。你過嚟嘅。哎呀，佢怕咗佢啊！你食到第3條啦。好失望㗎佢。哎呀，呢個俾佢啦。係小鹿斑美食啊！
隻係美國嘛，這個印度老虎，孟加拉虎，印度老虎。我講啊。今天先來。那邊尿尿，老虎啊！ไม่มีเนี่ยครับเนี่ยเป็นเรื่องของรถยางที่น่าขัดเลยที่ทำอะไรไม่มีของเราเนี่ยปล่อยธรรมชาติตายนอนมาแล้ว獅子係懶一啲嘅，全部走低。係啊，完全唔想理我哋。免費那個摸他的頭，可以下去，摸他的頭，免費，不用付錢，跟他拍照可以，這。已經拍，已經幫不是拍。靚啊佢！靚啊！擘大個口哇！呢隻好細隻喎，我們那個，我們酒店那個大的也有，我因為靠近那個點的，靠近酒店也有這個號。拿貨買。沒他吃飯，沒他吃飯。做咩料啊？做咩嘢啊？ยืนจับเลยยืนไหมนี่เอานี่ทำเลยนี่อะไรแล้วเขากลัวอะไรล่ะไปเอาที่จะไป全偷我嘢！จับพี่笑左邊有那個比賽，可以會看的。我是煮飯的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呢度冇咧。你見到我有好多盒啊！係真係㗎噃。如果有一派馬來方法啦，咖啡，我摸一下哦。好長的舌頭啊！你唔得自己攞，我俾你。喂，呢隻係嚟佢嚟啦。别太小了，好神奇啊！来，成車住你自己要餵佢嗰陣時，係啊。我整个身體你擰翻出少少，你擰翻出窗邊嗰邊。ตรงนี้มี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ให้เลี้ยงหมดเลยนะ在这里的如果有菜可以送回他们的，这边都有了。那个拍照片呀。拍佢咧。有菜要送回他们的。好大氣啊佢！下車了。你知唔知得條 selfie？好似入銀紙嗰啲機咁樣。食唔食得切㗎你？哎呀呀！嗱，你食啦。碎片咗先食啊！冇啦，你食晒啦頭先，點樣？好啦，到我哋啦。嗰度，我哋做咩咧？要上呢個車度同佢哋影相，你張飛起先。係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哇！佢好似嗰啲係但係佢哋好多年嘅，其實面堅年已經。Hello。係。好有趣架車啊！你陣間企上去都係要咁樣影㗎啦。好。包心咩啊？哦，好。Thank you。多咗兩個。係啊，我哋嘅成個時段半個鐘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堅嘅。係啊。哇！我以為點都會有其他人嚟啊嘛。冇㗎，我哋專屬。就係呢種感覺咯。幾虛榮我個人。都影下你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同長頸鹿影相啦。耶！開頭聽落半個鐘頭，以為好多啦，其實半個鐘頭係一啲都唔多嘅。我哋頭先嗰半個鐘過到好似轉個頭就過咗。係啊，因為好玩嘅嘢就係咁樣啦。冇錯，開心開心。耶！你睇，仲喺度影緊嗰邊。哇！咁快就到啦，真係。你過嚟，預備，好。二三。Thank you。
พ่อยังติดรถเขาว่าเมื่อกี้ก็ว่าอยู่ 哇， OK，俾埋你袋啦。好啊。OK，你们呢？你可以温饱好，坐上去。好，我可以引爆我的手机。好，这个是 video，然后可以再好。ว้าวคันนี้แลดีๆนะอ๋อไม่ยาวอ่ะแลทุกคนดีๆนะไม่ยาวเรานี่จะข้ามไปเอง Biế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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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ào nào Em Nhiều khả cái này cái con ta đây cái con chó 哎呀，很轻的。哎呀， thôi thế này đi cha về thế nào cha cha tặng bây giờ你轉下啲 pose 得唔得啊？得。等吧坐上去吗坐上去这里吗？可以哦。咁樣得唔得㗎？定兩隻腳好睇啲啊？先試兩隻腳可能會好啲。有點ทั้งวันเลย 伸直條腰。喂，伸直條腰坐。มันก็จะแฮปปี้แต่ละอย่างอ่ะ3-4 วันนี่ไม่ได้เลยว่ะ Oh, okay. Yes. 過 No 熱。 problem. Thank you. น่าจะ 今日咪唔食。 20 โอ้ 換下姿勢。มาใหม่นะพี่แต่น้องไม่ไหว 自己就係添。 คนที่มาใหม่นะแต่น้องอ่ะ 冰冰冰冰冰，你說。Yes。 Thank you. โอ้ดันเหมือนกันโค้งเหมือนกันมาไม่เร็ว 係咪差唔多啦？應該。Together, yes. Thank you. ตามมาดิวางเร็วน้องเร็วเดินมาเร็วเยอะมาเร็วเยอะโอเค
係咪過熱啊？部機已經。哇哇！哎呀，寶寶啊，你係寶寶啊！我哋有個手，啲棒球俾你有個手，你另一邊手。我哋寶寶啊！好大力啊！好大力啊！我就咗佢隻腳度。你看，哎呀，好大力啊你！จันเดนได้อีกตัวเว้ยจันเดนได้อีกตัวนี่ไปเลยตัวไปเลยเจอจันเดนเต้กันเจอเกลือกันเจอเกลือกันเจอไร 哦，好，小心啊！等先，擺落去先。กันเจอ好，我嚟攞住個，記得。耶！OK 喎。เล่นกลับมาเร็ว 俾過嚟啊！跟住我哋一齊遞高。你喺你嗰邊遞，我喺我嗰邊遞。咦？你做咩食我？食最短咯，因為佢已經。ไปเล่น 冇啦，呢支嚟㗎，冇啦。跟住樹，跟住樹我唔坐喺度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用不上轮了。預備。好啦，我哋已經畫完長頸鹿啦，我哋攬完佢啦，係啊，我攬得佢最多。我冇話啦，好揾，係咯，我覺得 OK 啊。幾錢啊？而家呢度？我唔記得啦。記得，總之唔貴嘅，其實我覺得係抵玩嘢嚟嘅。係啊，因為長頸鹿，因為你香港人好少接觸到動物啦，基本上啲野生態動物，佢仲要咁大隻入你籃，佢又唔抽唔食，我覺得好 OK 喎，其實係啊。唔覺得佢污糟嗰啲嘅？係啊，起碼我敢攬佢先咯，唔會覺得哎呀嗰啲咁樣唔會咯。同埋啲長頸鹿唔癲嘅。唔好睇到人哋嗰啲覺得佢好癲，其實係真係唔癲我覺得。係啊，都好斯文嘅。好似冇見到佢喊。佢食落飯要喊咁緊要，唔通佢真係好餓嘅？冇理由㗎。其實佢唔瘦㗎，嗱大家唔好誤會，係我瘦佢。嗰啲我覺得應該唔會嘅，佢都好大隻嘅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程就係翻 resort。但係中途係咪話問下佢食唔食嘢嗰啲啊？係咯。係咯，睇佢食唔食嘢。如果係我哋主動問下佢有冇啲嗰啲叫咩啊？粉類嗰啲。食乜都好咯，佢睇下有冇介紹。好。OK，好俾部鏡頭。Thank you。
去動物園前後嘅行程，如果你哋未睇嘅，可以去睇下我哋上一條片啊！歡迎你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支持下我哋啊！Thank you。